同大家咧就分享一個事情啊。咁咧，我哋睇圖片嘅呢度咁樣。今日咧，我哋今日講咧就係講乜嘢叫做香港網絡義工咁第二咧就係話呢個香港網絡義工就喺2008年創立於香港咁第三咧就係講善用網絡及音樂嘅力量，網絡上維護香港人正能量嘅一面。第四就係善用網絡嘅力量及音樂嘅威力，維護不同地區中國人共鳴嘅意識，促進中港台澳海外不同地域中國人之間嘅和諧友好尊重民族精神咁今日嘅話題就係講乜嘢叫做香港網絡義工點解喺網絡上高有條傻佬做啲咁嘅嘢咧？咁樣咁我哋睇到呢個就係應該都有十年前以上嘅嘢嚟噶啦咁佢創立於2008年，今日2024年呢16、17年嘅時間咁呢個應該10年前左右嘅一個視頻錄像咁我哋見到咧喺中間呢度咧有一位咧亦叫做浪漫獅子頭嘅香港人，正宗香港人佢爸爸香港出世，佢又香港出世，咁佢下一代咧又係香港出世已經三代人已經喺香港呢個地方咧成長生活咁呢個就係10年前所拍低嘅一個視頻下一頁。咁我哋講到香港網絡義工咧，咁喺2008年開始咁呢位喺你哋眼中咧一個傻佬咧，就喺香港唔同大陸香港唔同嘅網站上高咧展開佢嗰呢個無償義務嘅網絡工作啦咁點解會有一個網絡傻佬由2008年至到2024年10多年時間咧，咁用一個人嘅力量咧，利用網絡嘅強大力量，默默去維護香港人正能量嘅一面，更善用網絡高調維護中港台海外地區中國人之間嘅和諧友好尊重領土地團結嘅民族精神。因為佢講到做到呢啲叫做講到做到咁難嘅事，屌你老母，真係加佢屌你老母，真係好撚欣賞知唔知有時講粗口唔係一定真係鬧人知唔知喺香港嘅文化裏邊講粗口只係加重嘅呢句說話嘅語氣，好肯定嘅，知唔知係嘛？屌你睇下，淨係睇呢裏邊嘅呢句呢啲內容已經係一個不可多得嘅一個民族英雄近代嘅民族英雄係嘛？佢用一人之力咁又默默維護世界和平哇！你講少真係呢啲人就講到做到知唔知好似唔同你哋呢班網絡嘅死老鼠網絡嘅病夫，屌咁樣死老豆，每日屌啲咩死老豆死老母嘅錄啲死老豆死老母嘅歌上嚟，屌傳播啲負能量喺個網絡度一啲啟發性都冇屌你睇見真係心得寒下一頁咁今日講下點解網絡上有一條傻佬咧？咁其實佢呢個來源就係講一個60後嘅香港基層青年人，咁佢就喺1994年咧去大陸創業，去福建廈門創業。咁喺1994年到1998年裏邊咧，佢一單生意都冇，一單生意都搵唔到
一個被形容為係生意之父啊，俾啲客人啊，俾啲徒弟啊，俾啲員工形容為一個叫做生意之父嘅人，竟然喺4年裏邊一單生意都揾唔到，點解咧？咁啊呢個視頻咧裏邊咧就同大家講下負面嘅地域形象，原來背負4個當年香港人，原來背負4個負面嘅地域形象，一啲機會都冇，見唔見到啊？一啲機會都冇，4年裏邊一單生意都揾唔到。阿葉咁啊，經過咗一個好刻苦嘅一個艱苦嘅生活啦，創業生活啦。咁呢條香港仔60年代60後一個香港基層青年，咁啊去到大陸廈門創業啊！哇，原來佢發現俾嗰啲古惑仔電影嗰啲負面嘅地域電影文化影響啊！一個機會都揾唔到啊！一個創業機會都揾唔到啊！哇！當時候香港人嗰啲香港仔唔係古惑仔就黑幫，哎呀嗰啲電影嗰啲古惑仔電影除咗古惑仔電影之外，仲有幾個負面形象係令到佢寸步難行嘅。嗱，咁我哋今日好好講下呢個香港仔點解會香港有網絡義工啊？香港網絡義工咁就係原來係喺30年前有一個香港仔走去大陸福建廈門創業4年裏邊一單生意都揾唔到，咁佢就發現咗呢個地域嘅4害。咁第一害就係香港古惑仔電影嗰啲咩嘢陳浩南咩嘢劉德華嗰啲哎呀，搞到嗰啲香港仔嘅形象冇晒運行，即係肯去正途、肯去合法、肯去努力嘅香港仔，完全冇運行，個個都驚嘅咧。香港人啲古惑仔電影嗰啲黑幫電影又係嘛？屌嗰啲黑幫電影大戰黃小虎咁黃小虎大戰黑幫係嘛？應該黑幫古惑仔大戰黃飛鴻又即係搞到香港人嗰個地位形象一文不值。咁當其時咧，仲有一個咧就係第3咧，就係香港人咧喺深圳包二奶嘅一個負面嘅地域形象哇！呢個形象乜嘢機會都冇咁第4個嗰個就係完全係毀滅性嘅，就係嗰啲多元化香港人幾代嘅日籍、粵籍、菲籍、泰籍、印尼籍、馬來籍、韓籍、亞洲面孔嘅人群幾十年喺度遊行示威抗議，破壞社會穩定呢4害1害、2害、3害呢個4害香港4害，當時候寸步難行嗱，我哋睇到呢個圖會見到香港4害背後會令幾代香港基層人群民生寸步難行。咁呢個就係我30年前深受其害。點解會有香港網絡義工嘅出現？佢就係喺網絡上高以一個正面嘅形象，以一個良好、友好、和善尊重嘅一個精神咁就喺中國最大嘅2個直播視頻上高咧就維護香港人正能量嘅一面。因為呢4害真係害到當時呢位肯付出努力、肯去奮鬥嘅年青人寸步難行香港4害，第1害就係古惑仔電影，哇！即係諗翻起好一殼眼淚第2害就係黑幫電影，第3害就係香港人喺深圳包二奶嘅地域負面形象，第4害就係嗰啲多元化冚家產香港人自認香港人嘅，
幾代日籍啊、越籍啊、菲籍啊、泰籍啊、印尼啊、馬來、韓籍、亞洲面向嘅人群啊，一連搞幾次遊行抗議示威嗰啲不穩定嘅活動，令到香港人臭名遠播，生人勿近乜嘢機會都冇 Q 晒。呢個就係香港網絡義工30年前嘅一個身受其害，冇機會，完全冇機會。好啦，下一頁咁我呢度就忽略咗1994年到2007年中間嘅內容，因為太長篇啦。咁日後咧時機成熟咧，再講下呢位香港仔咧這段真實嘅故事喺4年裏邊，1994年至1998年，佢係以沒有資金嘅創業，沒有朋友嘅創業，沒有親人嘅幫助，又唔識普通話不靈，溝通又麻煩，同埋冇人脈嘅創業，咁同埋咧加上正話所講啊，香港四個香港負面嘅地域形象，咁根本就係一個不可能會成功嘅香港仔創業故事，根本冇可能成功嘅，咁喺呢4年嘅時間裏邊咧，香港仔做咗乜嘢事去扭轉呢4個負面嘅地域形象咧？咁簡單可以講就係話喺逆境中逼出潛能及創造力。喺逆境中，人嘅潛能同埋創造力就喺1994年到1998年嘅前期準備工作，將佢嘅潛能同創造力逼咗出嚟。下一頁咁呢個就係當年香港仔第一單業務啊！呢一單業務咧係2800蚊，4年裏邊一單生意都揾唔到，最後尾經過好長嘅努力，接到第一單生意就係2800蚊咁就喺1994年到2007年一個不可能會成功嘅香港仔創業故事。咁呢個日後分享咁正話所講喺4年裏邊咧，佢冇資金、冇朋友、冇親人，普通話唔靈冇人脈，同埋加上咧香港呢4個毀滅性嘅負面嘅地域形象再講一次，古惑仔電影、黑幫電影，香港人喺深圳包二奶嘅地域作風，同埋呢班多元化冚家產香港人日籍啊、越籍啊、菲籍啊、泰籍啊、韓籍啊、馬拉籍啊、馬來籍亞洲人面孔喺呢幾十年裏邊咧一年裏邊咧遊行示威抗議打呢個打嗰個建立咗一個不可磨滅嘅4害聽到香港人都怕。下一頁咁我哋睇到呢個圖咧，呢位香港基層青年人咧，咁喺1994年咧就去大陸創業啦，咁呢佢就忽略嗰個過程內容，就忽略呢14年，因為太長篇啦，人係有機會再講咁咧一個因緣際會下咧，呢位香港嘅基層青年人咧喺2008年咧創立咗一個叫做香港網絡義工，同埋一個叫做香港3座動力咁因為身受其害問題啦，呢位香港嘅香港仔俾呢4個負面嘅4害形象害到雞毛鴨血好啦，咁我哋睇到呢個圖就係呢位香港仔
喺2008年翻嚟香港嘅時候咧，創立咗香港三座動力同埋香港網絡義工。咁主要香港三座動力咧就係一啦，呢度善用網絡電波啊，強化心理精神。因為我哋知道香港人好多幾代人啊都有呢個心理嘅問題嘅，啊情緒問題啊、心理問題啊、精神問題嘅啊。咁啊，主要佢係希望可以研究出一個可以改善呢啲心理情緒問題嘅一啲問題，改善佢啊。咁第二個就係強化電腦網絡嘅技能，提升民生競爭力啊。咁因為佢知道香港接落嚟呢班多元化香港人浪費咗自己嘅才華、精力、時間，呢幾十年裏邊成日搞嗰個社會遊行抗議示威，浪費晒呢啲精力，浪費晒呢啲才華啊！咁個民生咧一定困局嘅，係嘛？咁又香港基層青年人咧，咁啊睇到呢個問題啦，同埋佢身受其害喺呢段1994年到2008年香港下一代人、香港下兩代人、香港下三代人，完全係會寸步難行，難有機會面對絕境除咗創業上嘅困難各方面嘅困難，最大問題就係嗰個香港四害：古惑仔電影、黑幫電影、包二奶嘅負面形象、遊行抗議示威呢個四害下頁。咁喺2008年開始啦，香港網絡義工咧就用一人之力咧，就係喺香港大陸咁最早就喺呢一個新浪蘇一個全中國最大嘅一個直播平台裏邊咁就用一個香港人正面嘅形象咧，就喺網絡上高咧維護世界和平，同埋維護一啲香港人正面嘅地域形象咁呢個就係喺新浪出嚟嘅搞，另外一班人嚟搞嘅 VV51視頻社區目前中國兩個最大型嘅直播網站下頁。咁我哋睇到咧呢位香港網絡義工咁用一人之力同埋年青時代身受其害深知道負面形象嘅後遺病，係會令到自己寸步難行嘅呢位香港網絡義工咧，就善用網絡同埋音樂嘅產生嘅力量，用一人之力咧，就去維護香港人正面嘅形象咁佢就由喺2008年至到今日嘅2024年我哋見到呢位香港嘅基層青年人用一人之力就去維護香港人正面嘅形象我哋見到呢咁多年嘅所作所為佢從來都冇講咁點解佢今日講咧？有原因嘅。咁我哋聽落去我哋見到呢啲就係呢位香港基層青年人咁多年嘅所作所為。下頁咁喺網絡上高咧利用網絡嘅威力啦、音樂正話所講嘅用一人之力去維護香港人嘅正面形象。哇！呢個難度幾大嘅事情屌你媽！你香港真係揾500年一遇都揾唔到一個咁嘅人咁出現咗啦，係嘛？香港呢10幾年個網絡上高都出現一班一日由朝到黑你咁樣唱啲死老豆死老母嘅歌喺度掟上嚟，哇！一路傳播啲負能量喺個網絡度搞到香港人好似個病夫咁一個病夫，一個懦夫咁樣下頁我哋見到呢位香港網絡義工所做嘅咁多年嘅默默為自己香港出生地奉獻
佢唔係為咗你哋啊，知唔知啊？佢為咗佢內心裏邊嘅，佢覺得有價值嘅人做嘅事，知唔知啊？你呢班多元化香港人根本係唔值得噶，不值一提啊！知唔知啊？佢睇到呢班多元化香港人，屌你咪日日走去網絡上高，唔係做啲有利社會、有利香港人嘅事，屌你咪做一啲屌你侮辱香港人嘅事啊！屌你咪去日日喺網絡唱啲死老豆死老母嗰個歌啊，嗰啲殯儀館歌係嘛？掟上個網絡度，係咁污染個網絡，搞到啲香港人一開個網絡見到啲驚啊，係嘛？咁啊有啲成日着住啲古裝嗰啲阿姐，又搞啲咁嘅嘢啊，用手機錄咗掟上嚟，哇！屌都搞到成個網絡，咁啊佢是一班奇形怪狀啊，五顏六色嘅嗰啲，奇嚟怪係咪啊？咁其實我唔係想咁樣講啊，咪真係點？我已經好斯文，你今日講嘅已經係嘛？我哋睇到啊，人哋嘅所作所為啊嘛，屌你咪你一班落病夫嗱，咁我哋睇到咁啊香港網絡義工咧，仲有另外一個身份喎，係乜嘢？香港網絡抗日義工啊！屌你真係開玩笑啊！屌你咯，利用網絡啊，保衛香港人正面嘅形象啊！利用網絡搜集網絡間諜啊，人面識別系統啊，就喺呢兩個中國最大型嘅直播網站上高，默默咁去做佢嘅事。喺2008年開始到2019年咁啊！呢位香港網絡抗日義工就不斷咁搜集一啲有關一啲日軍二代三代人利用網絡嚟慢性殺害中國人嘅一啲搜證一啲證據我哋見到咁啊呢位香港網絡抗日義工咧，咁就喺2010年12月，咁啊獅子頭咧就將喺呢一個網站所發生嘅嘢咧，就寄俾一位北京嘅中南海一位習先生收咁啊裏邊咧有啲變態嘅屌上視頻唔着褲唱歌嘅除晒褲喺度跳舞嘅兩個大肚腩喺度跳舞嘅呢啲係講日本話嘅人喺網絡上高做埋呢啲下流賤格你睇下帶住個胸圍攞個籮柚跳埋啲淫蕩嘅舞蹈網絡脫衣舞你睇下褲都唔着㗎係嘛？見唔見到成個籮柚喺度呢啲我遮住咗啦，遮住咗㗎你呢度，你睇下見唔見到全部咁全部都啲後生仔，吸引啲後生仔去睇全部都後生仔咁就係呢件事就喺2010年好多年前發生嘅咁香港網絡抗日義工咧就搜集咗呢啲證據咧，就寄俾北京中南海一位習先生收。下一頁咁當中我哋睇到裏邊有好多搜集咗一個證據咁就喺2008年開始到2019年做咗成10年嘅十多年嘅一個搜集同埋喺 Facebook 裏邊咧，佢好中意咧講俾 Facebook 裏邊嗰啲間諜聽因為佢哋好多都喺國外可以上到 Facebook 嘅，佢特登講明俾佢哋聽，知唔知擺明挑釁嘅，知唔知以一人之力挑釁幾代人嘅，潛伏咗喺中國不同省市份嘅一啲日軍二代三代，有中文名識中文嘅二代三代四代五代人。好，下一頁我哋睇到呢度都係一啲搜集咗嘅證據多年嘅
啊。咁啊，中日歷史後遺病，中港台澳地區啊，咁啊潛伏咗大量有中文名啊、精通中文啊啲日軍二代、三代、四代人群啊，佢哋走去參與管理中國人嘅網站啊，佢哋識中文啊，有中文名嘅日軍二代，咁啊利用個731網絡殺人電波咧，就慢性啊，就係殺害一啲參與網站嘅人群啊。咁佢哋呢個網站咧就係自稱有2億中國人參與嘅網站。咁你話羅馬斯接頭，香港網絡抗日義工會唔會出動去打佢咧？咁唔使講啊，打得個媽唔認得啦。啊，我將呢班冚家產咧搜證將呢班潛伏喺網絡上高嘅一啲可疑人物搜證截圖將呢啲喺網絡為非作歹喺網絡搞分裂喺網絡搞2次侵華準備工作殺害中國人嘅慢性殺害中國人嘅活動。咁香港網絡抗日義工咧就將啲搜證咗佢之後嘅人嘅一啲資料咧就寄俾去北京中南海，就俾呢啲國家部門打佢老母冚家鏟。咁第一次就係寄俾2010年12月24號寄俾北京中南海嘅呢位習先生收就警告你班孟加拉。咁喺2012年9月25號香港網絡抗日義工就寄俾香港文匯報咩名我又唔講啦，就將香港所發生嘅問題同埋網絡間諜喺中國橫行嘅問題將呢份嘢寄咗俾去香港文匯報社長先生收咁嚇到呢班冚家產魂飛魄散咁喺2017年呢6月27號咁香港網絡抗日義工又一次寄去北京中南海國務院俾習近平先生收呢個私人信件咁裏邊提及有關中國網絡間諜嚴重，幾代嘅間諜潛伏喺直播平台咁嚇到啦！呢幾代有中文名、精通中文嘅日軍2代、3代，瞓就瞓唔着，食就食唔落，六神無主情緒不安咁咧呢班人呢，其實已經潛伏咗喺中港台啦，幾代人時間嘅佢哋做乜嘢咧？參軍警參政權參政府參政法參宗教參教育參傳播參新聞參演藝參網絡，用幾代人嘅時間滲透中港台澳地區各階層社會同埋我哋睇到幾代人嘅時間有中文名字、精通中文嘅日軍2代、3代、4代2次侵華中國人領土管治，幾代人嘅時間前期準備工作。下一頁，咁就喺2017年9月份，中國網絡實名制度正式成立，正式落實。電腦網站、手機網站，2008年至2017年守正9年時間推動實名制度嘅人數得1位，呢位人物就係香港普通基層老百姓。另外一個稱號就係香港網絡抗日義工。下一頁，世上無難事，
最怕浪漫獅子頭，只要付諸行動，一切皆有可能發生。用一人之力打到中港地區幾代嘅日軍二代三代落花流水，真係痛快。香港網絡義工背後就係中港網絡抗日義工，網絡反間諜民族英雄。這個香港故事主要係留低俾後代一個正面故事，讓這股能量傳播中，在後人嘅心田中。真係冇興趣，網絡上與你們這種人才認屎認屁。咁我哋睇到呢一頁就係講多元化嘅香港人與正宗嘅香港人本質嘅差別。幾代嘅日籍、粵籍、非籍、泰籍、印尼、馬來、韓籍、亞洲人面孔嘅人群，俗稱為多元化香港人。我哋睇到呢幾十年裏邊，佢哋利用美好嘅旗號，不顧一切，破壞香港出生地嘅穩定性。我哋睇到近年嘅一啲佔中咩活動，破壞社會穩定嘅活動，呢班人呢都扮英雄，跟住眾籌完款啦，一走了之，關人 Q 事。佢哋嗰個差別就喺呢度啦，扮英雄，眾籌，一走了之，破壞香港出生地整體嘅利益、前景發展。咁正宗香港人呢，佢就係可以不顧一切，放下任何金錢物質享受，保衛香港出生地，做自己能力內有利香港嘅事情。佢哋嘅差別就喺呢度。多元化香港人，不要努力付出過程，只要美好結果。地域嘅愚蠢思維咁香港係一個多元化嘅社會，咁潛伏咗幾代日籍、粵籍、非籍、泰籍、印尼籍、馬來籍、韓籍、亞洲面孔嘅人群。咁呢班人呢，用幾代人嘅時間呢，利用不同嘅旗號，民主好慈善好社區好醫療好嬰兒好兒童好少年好青年好中年好老年好婦女好不同旗號利用美好性嘅旗號，不顧一切破壞香港出生地嘅穩定性。我哋睇到呢班人就係扮英雄，眾籌到款後一走了之，破壞香港出生地整體利益、前景及發展。呢個就係我睇到嘅呢班多元化香港人同正宗香港人嘅分別。下一頁，咁呢頁都係講多元化香港人唔同種族國籍嘅一啲人群咁利用民主旗號、慈善旗號、美好嘅旗號、社區好、醫療好第一就係扮英雄，第二就係眾籌，第三就係一走了之，關人 Q 事，留低一個大大嘅後遺俾我哋呢班香港嘅基層老百姓。
咁啊嚟到呢頁啦，香港網絡義工咧就喺2008年成立，到今日已經係十幾年嘅時間。2024年，咁呢個香港網絡義工咧，從來都冇同人提過啊。但係點解今日講呢樣嘢咧？因為我哋每個人咧都需要經過生老病死嘅一個大自然嘅規律。咁啊，浪漫獅子頭咧，香港網絡義工咧，亦係要經過呢一個階段啊。咁已經去到十幾年嘅時間啦，去到進入咗一個老年期啦。咁啊，內心啦，總期望能夠有人接班成傳，因為當冇人接到班，咁呢個機會維護世界和平同埋香港人正面能量嘅力量咧，就會冇咗啦。係一個對香港嚟講係一個好大嘅損失。好啦，我哋睇到呢頁。香港網絡義工就係對香港出生地嘅一份道義啊！屌你咩道義識唔識啊？你哋同你哋講道義，你哋識唔識啊？屌你諗你哋淨識玩口號啫喎！知咩叫道義啊？乜嘢叫道義啊？2008年到2024年啊！你唔好當香港網絡義工嘅流噶，知唔知啊？已經默默咁樣去做咗對香港有利嘅事情啊，從來未講過噶咁啊，最主要就係話生老病死嘅一個規律，大自然規律，佢先至迫於無奈講出嚟。咁希望有一啲人可以接到佢嘅班可以成全佢咁後邊咁偉大嘅事情，對香港出生地咁有意義嘅事情。好啦，今日我哋講到呢度。